呢度有一條食街。我上咗呢個佛山創產今日之星快報。呢度就到咗一個大型嘅遊樂場位置。呢個會議中心我感覺又有少少古色嘅感覺。原來呢度有個天空農場咯，係有真嘅動物㗎，好少有農場天台㗎嘛。呢度仲有個水池啊，仲有個龍鳳孔雀㗎，有一隻乸同埋一隻公，同埋有啲鴿仔添喎。咦？呢一隻佢咪休息緊呢？佢唔喐嘅，點解？呢個遊樂場個感覺都幾好，都唔錯。好一個創產嘅童年市集啊！哇！呢度有架火車，好勁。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呢個文創區呢應該要夜晚嚟會好啲咯，因為呢，佢嗰啲小攤檔呢夜晚就會開多啲。而家都準備就嚟開晒，環境都唔錯，同埋都開始多人。我第一次見過全球最平嘅節目。哇！呢個仲平咗1蚊啊！嚟到王府井紫微閣，佢係佛山最大最靚嘅商場，係上年12月先起好嘅。哇！呢度好紫同埋好巨大啊！呢個商場都其實好多街行咯，啲價格都唔算貴嘅呢啲鋪頭。最多人嘅壽司郎啊！旺旺雪餅好搞笑，好大隻。我睇呢個數 Toby 啊！我本來想要隻炮，但唔知點解喺呢度冇咯。點解？係呢隻貓啊！哈哈，山貓啊！都幾靚嘅。王府井紫微閣咧，我覺得都唔錯嘅，好大啦，好靚啦，好紫啦，咁就有啲似維坊咁樣咯，大家都可以嚟玩下㗎。哇！嚟到呢個千燈湖特色步行街區，好靚啊呢度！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佛山嘅夜景啊，係千燈湖啊！巨爆靚啊！呢個位真係靚到爆炸，廣場就好空曠嘅。哇！遊湖呢架車真係冇得頂喎，我咪要坐下，好搞笑。本身咧都有諗過去唔去千燈湖呢一個景點啦，但係我覺得咧嚟到佛山咧都係要嚟呢個景點。雖然係有啲遠，但係幾靚，同埋係幾有特色，所以係值得一嚟嘅。佢呢度呢，仲有啲水槍玩啊，跑車嘅碼頭啊，呢度仲有個微弱嘅幻彩揈咯。喺呢條橋上面就可以睇到佛山嘅湖景同埋商業區嘅景緻。呢架車開始遊湖啦！喂，好得意咯，真係閃光跑車啊，好可愛啊！去旅行最緊要就係去遊湖啊！呢個公園啊，都好大。呢個遊湖30分鐘100蚊一架船。或者20分鐘38蚊一個人，好貴死正！我啱啱遠睇以為呢個係一個芒草，點知原來係一個閃燈裝置。呢個深水湖係唔適合游水同埋戲水㗎，多謝合作。而家有呢個燈光匯演啊！原來佢中間呢度都有個大芒咯。哇！呢度出緊煙喎，好搞笑啊！燈光匯演啊，呢度好似人間仙境咁啊，夜晚會有啲霧飄出嚟啊！好正咩？哇！佢
佢呢個平安咯上到月光咁勁嘅，好勁！原來啱啱呢度有布幕㗎，跟住呢度係會出水，唔通？呢個嘢食界啲餐廳唔知會唔會好貴？橋底都唔錯喎，都好光猛。行啦，離開呢個千燈湖啦！無論係大人細路、情侶或者老夫老妻，都應該嚟嘅。好昏暗嘅公園啊，呢度係。終於嚟到有嘢食嘅地方啊！呢度係智悅優城啊，諗住食呢間松記。呢個位好靚咁喎，爆汁烤肉。咁多大招牌，揀咗呢個好噏得嘅招牌嘅松記食店。必吃榜必吃榜，哇！呢間松記第一次聽清湯底咯，係清水咯，好誇張，好搞笑。因為店員話咧，佢哋呢度食材好新鮮，所以唔需要咩湯底喎，係咪㗎？調味料就揀咗呢個蒜、葱同埋豉油。哇！上菜啦，正啊！哇！呢個牛勁滑。哇！嗰啲滑牛好鮮味，好食，口肉嘅正，軟熟彈牙同埋滑。佢仲會幫我哋落㗎嗰啲肉，等佢調校一個好嘅火候。牛胸啊！牛胸難咬啲，韌啲。結實啲，我想講咧，佢話牛滑到好似入邊有蛋咯，但其實係冇嘅啦，好似落個生粉咁啊！餃子啊，同埋咧佢每碟都有韭菜咯，咁就可以食下菜。順德嘅魚皮餃啊，食㗎呢個順德魚皮餃。一個字滑，同我哋平時食嗰啲唔同，係呢個魚肉啲料好豐富，佢形狀係呈餃子形，同埋啲料好飽滿。佢呢度咧係自己食晒一樣嘢，先再落第二樣嘢，所以基本上咧同一樣嘢就會清晒。有呢個汁腸啊！好似豬大腸咁，就好多水分，同埋唔腥啊！呢個係連住豬胃部嘅一小串咯，係小腸嚟。牛脷蝦咧係牛脷嘅根部，好香牛肉味，同埋有啲奶味，咬口好正，好有嚼口。雖然佢哋都係內臟嘅一部分，但係都好有牛肉味。豬牙肉係豬腮兩邊嘅肉，近頸嘅部分有啲豬頸肉燒，好有咬口，爽嘅。我好中意豬頸肉啊，所以我都好中意。好特別，呢間真係冇嚟錯，值得推介。我第一次聽你白沙邊爐，呢個真係好毒，真係真。我第一次聽清水滾嘅打邊爐，冇任何調味料，冇湯，冇湯底湯樣，哇，好勁，好毒，好毒。我食完之後就係咁噶啦，煲水。去福岡旅行宣誓。要跟星星指示去行街，要跟星星指示去行街，要帶星星去打卡，要帶星星去打卡，要帶星星去多啲地方打卡，要帶星星去多啲地方打卡，一定要影到星星秀，一定要影到星星秀，要一齊日行12個鐘，要一齊日行12個鐘，要陪我揾廁所，要陪星星去廁所。
當你去旅行嘅時候，啲行李好難顧，咁點算呢？你一定要有個扣，將啲行李撩埋一齊，咁你隻手就唔使伸咁長咁麻煩啦。